我估終於差唔多影晒啦。仲未影晒。係啊，仲一剔過真係仲未影晒。食到上班，佢哋都開始收嘢。但係早咗嘅，有排都未到10點喎。不過啲人都應該開始食夠，好難戰鬥到底。結果真係冇見唔到有煎蛋喎。成條街揾晒㗎咯喎！仲有咩？我唔係影晒啦咩？